大家好，歡迎收聽我嘅頻道扮博士。喂，今日咧要分享一單社會悲情故事。話說咧喺呢個10萬個惡頂老公的惡行呢個群組裏邊咧，早2日啦，大概5月尾左右啦，咁就有個 anonymous 嘅分享啦，就話係一個女士嚟嘅。嗱，初步認為咧係一個女士嚟嘅，因為今時今日咧男男女女就唔係好肯定嘅。咁暫時睇咧就係一個女士啦。咁佢就話我結咗婚15年，OK，個仔咧今年都13歲，由仔仔出世到而家咧都冇同個老公行房過。咁佢就括住。佢話：因為咧老公有性功能障礙啦，呢一個性功能障礙，我唔知佢係諷刺啊，定係佢講堅啦，即係食藥都搞唔掂啦，定係純粹諷刺佢唔鹹濕咁樣啦。咁阿女事主咧就話：我都明白嘅，所以咧佢就從來都冇提出過。我唔知佢呢個冇提出係佢唔敢提佢嗰個性功能障礙，定係又唔敢帶佢睇醫生，定係唔敢提出夜晚嗰啲搞嘢性行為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佢哋一切嘅相處咧都係冇親密嘅，咁出街咧都冇拖手。咁第二段咧佢就話，阿女事主就話啦，我哋平時相處咧每一日咧連10句說話都冇講嘅。咁女事主就亦都有同佢講話咧，佢個老公有社交障礙，覺得佢咧從來都唔係好講嘢，不善談啦。咁所以咧女事主都話，我由得佢拍拖都係咁啊，都冇得怪人啦咁樣。咁佢自己寫冇得怪人。咁我就覺得，如果你連拍拖嘅時候咧，即係10幾年前拍拖，佢已經係咁咧，咁你事實上都冇得怪人嘅。咁因為佢由細到大都唔係好同佢講嘢，係咪？咁第3段咧就開始入戲肉啦。阿樓主咧就話：我同我丈夫咧揾錢就差唔多，所以咧佢同佢丈夫拍拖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好嘅。呢個女士真係好好嘅。咁佢會主動埋單，咁佢主動埋單，佢先生就翹手啊，即係翹手食飯，真係幾過癮嘅。咁女事主都話唔計較，不過咧佢話佢10幾年前識佢嘅時候咧，佢呢位先生咧已經係好計較嘅，每樣嘢都同佢計嘅。咁生活上嘅所有嘢，佢呢度寫嘅所有嘢咧都要 AA 制嘅。咁計到嘅除到一半都會同佢除嘅。所以女事主就聲稱啦，阿樓主就聲稱，所以佢個丈夫咧就好中意同佢去旅行嘅。佢話因為咧去旅行咧就樣樣都可以一半喎，即係食飯又可以一半，咁買飛啊機票嗰啲就自然自己買自己個張啦，我估。咁其他嗰啲就全部一半。咁但係咧我自己睇到呢度我就有啲疑惑嘅，即係既然你每一日都唔多過10句，咁所有嘢都一半，咁其實你不如自己去旅行啊！即係佢陪到你去旅行咧，佢又講嘢唔多過10句，係咪？又樣樣都 AA。咁第4段啦，咁佢就話佢咧知道佢性格一向都係咁嘅，所以大家咧都會安慰自己啊。阿女事主話佢會安慰自己啊，我先生咧不善溝通啫，由佢啦咁樣。咁終於去到戲肉啦，戲肉係咩咧？係佢喺個群組度寫嘅，直到今日即係應該係3日前左右啦。咁佢話阿女事主就提出，譬如咧換過間3房啦，因為咧我哋3個人啦，佢啦，佢先生啦，同埋佢仔仔13歲嘅仔仔咧，就瞓埋同一間房，瞓一間碌架床 OK。咁另外一間房咧就由佢工人姐姐瞓。因為咧佢嗰個括住就話而家啲工人姐姐冇獨立房咧，就唔會出嚟做，就唔肯做。咁咧個仔又開始大個，所以咧就想換嗰間屋咁樣。咁我睇到呢度咧都好有疑惑嘅，因為咧首先佢3個咧就屈埋自己瞓一間房，瞓碌架床 OK。咁怪唔知搞唔到啦，即係你個仔13歲瞓喺你樓上，你2個喺下邊。點瞓？點搞啊？點擒啊？擒唔到喎！阿女擒男友啊，即係唔好講嗰啲，唔好用嗰啲字眼。即係你發生唔到嘛？個仔好大個啦喺樓上 ，OK， 咁啊唔怪得人啦。咁隔離嗰間房就獨立房咁樣，阿姐姐點算咧？即係唯有我自己咁睇啦，就可能間唔時就當炮房咁樣啦，叫姐姐同佢調一調房。喂，
即係開炮咁樣，即係，唉，即係唔好咁講，好衰好衰。好啦，咁佢咧就展開咗一段對話啦。女樓主咧就話：喂，不如換間三房啦，而家都唔夠住。咁佢嗰個先生咧，咁佢就話：佢話冇錢供，冇必要，現在都夠住。咁佢就再答，佢話：喂，其實我都有少少錢㗎，不如我供啦，係咪？呢間屋租出去補少少啫。嗱，咁呢句説話就真係好 trigger 到樓主嘅唔開心啦。咁佢先生就話：間屋我嘅，點解要攞俾你供樓啊？我俾你住都冇叫你交租啦，咁樣。哇！呢種計較搞唔掂。女事主即刻要分享，咁當然係好慘嘅，因為咧佢都有講嘅，佢後邊嗰度有話，我又唔想同真人分享啦，因為即係真實世界有好多朋友可能相識啦，亦都識佢先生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冇理由同屋企人分享啦，亦都冇理由同仔仔分享啦，你唯有就同隔籬住獨立房嗰個分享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就有人咧將佢呢個故事咧就 copy 咗去鹹網嗰度，係咪？喺鹹網分享，仲話佢作古仔，咁我就覺得好衰咯。咁我都係借1分鐘賣下廣告啦。我哋呢個頻道咧就周圍搜羅一啲感情故事啊、辦公室故事啊咁樣喺度分享下嘅，就攞下大家嘅意見，集思廣益，係咪？咁啊睇下大家可唔可以喺留言嗰度幫下佢啦。咁作為一個博士級嘅我咧，我就即係有少少意見俾佢嘅，咁啊真心嘅。咁啊第一，點解你呢個時候要換樓咧？樓市都唔係咁好啦，呢個時候，咁可以考慮下租咯。嗱，咁最主要係咩咧？既然你同你先生每日都冇10句，唔使一齊住啦，咁你咪租出去咯，係咪？叫埋仔仔同你租出去住，咁佢咪自己瞓咯，佢仲開心可能，係嘛？咁啊，佢同工人姐姐一人一間房，你租出去住咁樣，咁啊都唔係講笑啊，其實真㗎，即係既然你同佢每日都冇10句啦，佢又咁計較，你要諗唔係諗過去啊，你對眼係放喺將來啊嘛，你放喺未來嘅路度。嚟緊仲有10年20年要對住佢噶嘛？咁計較到咁樣，喂，你哋都仲未進入50、60歲嘅階段，到時你仔仔20幾歲，咁啊，即係 touch wood 開始進入年老啊，生老病死，咁點啊？你老咗睇醫生，自己去啊？即係自己70歲篤拐杖去啊？如果佢計較到咁，佢都唔會理你啦。講真，即係你要諗呢樣，你對眼咧唔好再諗倒後鏡嗰啲嘢啦，睇前邊。你要諗下將來，佢都係咁計較啊！咁唯有怪咧，就怪你拍拖嘅時候咧，佢咁計較，你都話接受到咯，即係都要少少鬧醒你啊，係咪啊？俾翻少少真實 feedback 你啦。咁你要考慮下啦，呢個第一點啦。但係第二點就真係白姐姐上身噶啦，搞錯啊！喂，隔離問姐姐攞炮房咁樣，咁你不如同佢離婚，我要同佢離婚，咁你可以考慮下啦。喂，嚟緊。仲有好多年路要走噶，你個仔都好大個噶啦，嫁多2年16、17歲6尺噶啦，姚明咁樣點搞啊？成間屋，咁你要真係諗咯。咁啊，同埋睇下我哋群組有冇咩意見俾到你啦。嗱，我就真係講真嘅，你要諗將來咯，唔係諗過去。你成篇文都係講你過去，全部都係講以前，你諗下將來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少少分享。多謝大家嘅收聽，希望大家多啲支持，拜拜。